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拼相，我係 Carmen。我哋今日咧將會講陰影創傷。每個人咧其實喺唔同程度上咧都有陰影創傷 trauma，或者英文咧叫做 PTSD 創傷後遺症。就咁聽個名咧好醫學，好似好嚴重，或者未必關你事啦覺得但係其實咧每個人咧都會有㗎喎。咁樣講咧一啲都唔誇張。我哋諗下由細個到大喺成長家庭嘅環境啦，有陣時可能屋企人嘅爭執啦，父母嘅嗌交啦，或者兄弟姊妹之間嘅磨合啦。咁喺細個嘅時候，我哋可能未必識得去處理，或者唔知點算好，都唔知點樣諗好，咁會匿埋一角啦，為咗去配合大人所做嘅所有嘅嘢啦，唔敢出聲啦。咁樣積積埋埋咧，亦都有好多嘅所謂童年陰影。咁然後啦，到我哋讀書喺學校或者係做嘢喺職場，亦都會人同人之間關係咧產生好多嘅摩擦啦、磨合啦，咁亦都會導致咧好多唔同嘅創傷嘅。如果咧我哋冇好好咁處理身心健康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好容易產生一啲嘅陰影創傷咧，一路累積落去嘅。點為之冇好好處理自己嘅身心靈健康呢？又或者覺得咁樣講，其實自己都有好多 trauma 啦。今日咧我哋將會去探討呢一個陰影創傷嘅題目，咁希望你咧可以慢慢聽我繼續嘅分享，我哋一齊去探討肉眼睇到同埋肉眼睇唔到嘅世界。好，等我哋重新去認識一下。何為之陰影創傷呢？咩嚟㗎？好簡單，可能一般人嘅理解就係話，我哋發生咗一件事，嚇親、受驚過度，非常之傷心，咁會刺激到我哋嘅神經啦，令到我哋情緒會波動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有陣時咧，有啲嘢咧，對於 A 嚟講咧係一個創傷，或者對 B 嚟講咧未必係㗎，因為咧。對於某一啲人嚟講，一件事係好小嘅事，因為佢嘅人生嘅經歷啦，佢嘅成長嘅背景啦，佢嘅意識唔同啦，所以每個人接受嘅程度會唔一樣。譬如話失戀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失戀係一個天翻地覆嘅好大件事，可能要1年2年先至可以 recover 嘅。但係對於另外一個人嚟講咧，可能係過2-3個月咧已經冇事啦，有一條好漢啊，生活係咁噶啦，又會繼續或者繼續咧去結識新嘅朋友。因為咧我哋每個人咧嗰個接受嘅程度唔同啦，我個意識唔同啦，咁所以咧有一啲嘢對你嚟講可能係一件好小嘅事，但係對某啲人嚟講咧會係一件好大嘅事。而導致陰影創傷一啲普遍嘅例子，例如有乜嘢呢？交通意外啦，你可能係受傷，又或者係目擊嗰個過程。我哋經歷一啲大病啦，需要做手術啦，俾人推入去 MRI 嗰下啦，手術燈一開嗰下啦，或者係經歷過打仗啦，喺呢一個年代我哋最近嘅有第2次世界大戰，失戀啦，離婚啦，父母離婚或者係自己離婚啦，屋企成日家嘈屋閉啊，有家暴啊，或者任何嘅原因冇咗屋企，冇咗自己嘅家園居所，天災人禍、混裂，或者係受到欺凌，無論係讀書嘅時候學校嘅欺凌，或者係返工職場嘅欺凌，伴侶親人過身，要照顧長期病患者。如果係媽咪嘅話，懷孕、生仔嘅過程等等，任何咧見到一啲好驚嚇嘅情景，令到我哋產生一啲陰影創傷、受驚過度，或者係非常之失望，呢啲咧就係一啲普遍嘅陰影創傷嘅例子啦。甚至乎咧，除咗正話所講嘅一啲嘅例子之外咧，有陣時嗰啲創傷咧喺我哋未出世之前就已經產生咗噶咯。譬如話媽咪懷胎10月嘅時候咧，我哋喺個肚入邊咧，可能已經係傳授咗佢嘅陰影嘅 energy。譬如話女性懷孕會有焦慮啦，做體檢嘅時候會好多時有啲不安啦，或者係有個過程就係究竟生定唔生好啊？
周圍屋企人嘅壓力啊等等呢啲嘅 energy。好啦，再講多少少咧，就係因為我哋睇得呢一個 channel 啦，我哋明白到啦，人唔單止係呢一個空間啦，我哋亦都係一個跨次元、跨維度嘅靈魂啦。咁除咗有呢一生之外咧，亦都有平行時空嘅自己啦，所謂嘅前世今生啦。咁我哋喺第二啲時間線咧，亦都經歷過無數咁多個故事，好多古仔嘅人生嘅故事吓，有啲可能係輕強啲、簡單啲嘅人生。有啲可能咧係比較刻骨銘心嘅，一啲好壯烈、好 dramatic 嘅人生嘅。咁今世咧，我哋做地球人啦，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好多時就係話要翻嚟地球呢一個所謂嘅案發現場吓，俾翻類似嘅場景我哋，或者一啲嘅人物關係咧，只係調換下角色嘅。譬如話呢一世佢係你爸爸，前一世咧可能真係你嘅情人嚟嘅。咁啊，睇下我哋今次咧又會點樣去處理啦？俾多啲機會我哋去療癒翻一啲嘅創傷，人同人之間嘅關係等等。咁所以話咧，講咗咁多啦，基本上我哋個個人咧都有唔同類型、唔同程度收埋好多嘅陰影創傷。好啦，咁收埋咗喺邊度咧？嗱，可以參考下以下呢幅圖。呢幅圖有冇印象啊？係啊，我幾個月之前，今年年頭左右啦，出過一條片啦，介紹過我哋嘅身體咧，就好似一個洋蔥咁啊吓，一層一層嘅，有我哋嘅肉體，有以太體、情緒體、精神體等等。嗱，今日我哋講嘅陰影創傷咧，同我哋嘅情緒體 emotional body 係有關係啦，或者咧有少少係牽連到我哋嘅 mental body， 我哋嘅精神體嘅。但係咧，我就想集中講下我哋嘅情緒體。所謂情緒體即係 emotions 啦，係處理我哋嘅情緒嘅。咁呢一個情緒體咧，亦都會連結我哋有兩大脈輪，分別咧係我哋嘅太陽輪，即係個肚臍啦、肚墩啦、腸胃啦嘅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嘅心輪，即係我哋嘅心口啦。另外咧，情緒體都 connect 我哋個腦袋嘅。嗱，譬如話我哋拍拖。失戀嚇，好傷心啦，係咪？有冇試過？即係直情傷心到咧，實際係 feel 到嘅，成個心口揦住啊，好似俾刀割啊，好痛啊！就係我哋嘅心輪嘅位置啦。又或者一陣間咧要考試啊，咁啊好緊張，好大壓力。今次咧一定要 pass 噶啦。咁嗰種嘅緊張、焦慮咧，實際我哋真係個胃嗰度 feel 到嘅，係咪？或者個肚墩嗰度咧，嘰哩咕嚕啊！有啲人會覺得成個石頭砸住晒，唔知點好唔舒服啊咁，就係因為我哋嗰個太陽輪，我哋嘅心輪咧失咗平衡啦，咁而嗰個情緒體一路咁樣砰砰砰砰咁樣 feed 緊好多 signal 俾我哋啦，令到我哋感覺到實際 feel 到嗰種唔舒服啦。咁若果發生咗呢啲咁震驚嘅事啦，而我哋又冇之後好好咁調理翻自己啊，照顧翻自己嘅身心靈咧。其實呢啲情緒咧就係一啲嘅 energy 啦，好容易就會困住咗，而嗰度嘅能量咧就會 trap 咗喺呢一層嘅 emotional body 情緒體嗰度啦。時間耐咗，或者係一啲好大嘅好 shock 嘅嘢吓，好嚴重嘅影響嘅話咧，就會慢慢咁樣滲落去其他嘅層面啦，譬如我哋嘅以太體啦，我哋嘅肉體啦，咁我哋會直情咧係會唔舒服吓，可能會生病會病嘅。嗱，咁講法，哇！即係人係好脆弱，都係噶。不過有個好消息，就係靈魂呢，我哋都有一個保護機制嘅，就好似遇到交通意外撞車嗰下，嘭一聲個車咧就會彈個 airbag 出嚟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所謂嘅陰影創傷咧，其實除咗正話所講話嗰個 energy 咧會塞住咗喺我哋嘅情緒體嗰度之外咧。當我哋經歷一啲好震撼、好傷心、好 shocking 嘅事咧，受驚嗰一刻咧，其實我哋嘅靈魂有個保護機制，就係會即時跳咗出去。佢係為咗咧保護我哋自己咧，就會飛一部分咧去一個時空，係一個空間。而嗰個空間咧就係正話所講，我哋嘅情緒體或者有啲飛咗去精神體啊嗰啲嘅空間，嗰個時空。而呢一啲失散咗嘅部分咧，有個名俾佢嘅，我哋叫佢做靈魂碎片，或者英文我哋叫 soul fragments 啦，有啲人叫做 soul shards 咁樣。
咁呢一啲嘅碎片咧，係混合咗我哋嘅記憶、我哋嘅情緒，但係咧就會飛咗去嗰度嚇，塞住咗喺嗰度 trap 咗喺嗰度，或者逗留咗喺嗰度。喺身心靈入邊咧，我哋可能你會聽過 inner child 內在小孩呢一個名詞啦。我哋成日都話要去療癒自己嘅內在小孩啦。咁其實咧，所謂內在小孩，即係話受傷嘅自己嘅部分咧，都可以係話屬於呢一個現在所講嘅靈魂碎片嚇，失散咗嘅靈魂碎片。咁好多時我哋會係靠一啲好深層嘅誘導冥想啦，去帶翻我哋嘅內在小孩翻嚟自己嘅全部。有一個比喻咧，你可以想象下咧，其實靈魂就好似一條河流咁樣啊嚇。當我哋每次咧心靈受到創傷嚇親，咁嗰啲嘅靈魂碎片咧，就好似分叉咗一啲嘅細細條嘅溪澗，係一條條咁樣分叉，越叉就越遠。個人好多時咧就會係唔自在啊，心不在焉啊，個人好唔定啊，又或者係唔知點解成日都好攰啊嚇，因為你嗰個本身靈魂嘅全部飛咗一部分出咗去，嗱，所謂嘅失魂落魄啦。咁失魂落魄點算呢？要去彌補翻呢啲嘅缺口啦，有好多嘅方法啦。咁其中喺能量方面嘅一個做法咧，就係主要淨化同埋融合呢兩樣嘢。嗱，呢個方法咧唔係一啲新潮嘢嚟㗎，係非常非常之傳統同埋遠古嘅。全世界咧有好多嘅地區啦嚇嘅原居民，所謂嘅 shaman 啦、薩滿巫師啦，譬如喺中國古代嘅道啦嚇、蒙古啦、日本啊、南美啊、夏威夷啊等等咧，好耐好耐之前咧已經我哋嘅人類咧係懂得呢一種嘅智慧。個過程咧主要就係話點樣為之淨化融合咧，就首先去清理我哋嘅情緒體啦，困住咗嘅呢啲能量啦。同埋咧，係 call 翻呢啲失散咗嘅靈魂碎片翻嚟，引導翻佢一塊一塊嚇，即係或者一條一條好似分叉咗嘅溪澗咁，集合翻佢去翻主流嗰條河流，然後呢個人就可以整體平衡翻啦，修補翻我哋嘅靈魂啦。咁所以話咧，其實療癒自己嘅陰影創傷咧，成件事係好 personal 㗎嚇。首先你自己要肯主動去參與個過程啦，係咪？係自己去收拾翻自己嘅殘局嘅一個過程。而所有嘅譬如師傅啦、shaman 啊呢啲咧，佢哋嘅工作咧就係提供一個空間，提供一啲嘅方法，去帶住你，引導下你點樣去攞翻自己嘅力量翻嚟，攞翻自己靈魂嗰個主權翻嚟。咁而喺嚟緊嘅身心靈工作坊咧，我都會做類似嘅嘢啦，教你方法啦，自己幫自己啦，去重拾翻，攞翻自己靈魂嘅主權。係啦，咁點解要攞翻自己嘅 power 翻嚟啊？因為我哋唔單止係一個淨係識得 shopping 嘅消費者，我哋係有血有肉有感情，本身咧每個人都係有靈性，係非常之神聖嘅創造者嚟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要攞翻自己原本嘅本質，記翻起自己原本嘅本質。係咁，所以咧，若果你想清理下身心，或者係呢幾年最近發生咗一啲事，覺得咧而家心情都差唔多平復咗啲啦，係時候要療癒下自己嘅話咧，我非常之樂意去幫你呢一個修復嘅過程。7月5號香港時間早上嘅11點啦，我哋會舉行一個工作坊。今次嘅題目就係療癒陰影創傷。咁我哋會從能量嘅層面啦去淨化、療癒咁多年嚟或者最近啦受傷嘅自己，一齊咧去回收翻一啲失散咗嘅靈魂碎片。成個過程咧係一個非常之深層嘅療癒嚟嘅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啦，好歡迎你 click 下邊嗰條 link， 會有更加多嘅詳情。好，辛苦晒。嗱，你可能會話啦，有啲嘢過咗去就算啦，我都唔諗咁多噶啦。但係如果你間唔中覺得硬係有一啲嘢一直係耿耿於懷嘅，又或者係身體有啲地方硬係長期有啲嘢睇醫生咧又話冇事，
其實咧，你內心係知道嘅喎，有啲嘢係未清或者係未療愈，就好似譬如掃垃圾咁樣啦，將啲垃圾咧掃咗去地氈底，咁啊唔好理佢字啦。咁其實咧冚住佢，如果唔理咧，長期嚟講咧會發毛啊，或者係發臭啊咁樣，即係好似身體咧間唔中亦都會嗶嗶嗶嗶嚇，可能已經俾咗少少嘅提示你㗎啦，成日都喂喂喂，留意下自己嘅身心靈啊咁。所謂咧病向淺中醫啦，咁我非常之建議咧，大家早啲去平衡翻、療愈翻自己，早啲咧更加可以享受輕鬆美麗嘅人生。好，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一度，下一次喺最天然嘅時間線再見。